冇人食煙，我哋冇人食煙㗎。係喎，成團人冇人食煙喎。嗌佢攞個火機嚟。邊個啊？火即係請問邊一個生日？我聽人。邊位生日？你咩？你咩？哇！又唔係呢個係你咩？嗰啲入邊有笪嘢喺嗰度。係啊，火啊！係啦，就係呢個。係啊，但係要要火機係。呢個係咪你哋啊？呢個係咪你嚟㗎？梗唔係。嚇？喂，你生日？喂，真係錯咯。唔係啊，喂，呢喂，一哥又係。呢個邊個啊？上波又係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生日啊嘛。係周年紀念啊！喂，喂仔，揾大嘢先係。嗱，冇講大話㗎，自己睇下。插啊，喂，喂，唔使講，我哋信嘅。係我講一句好過你講10句。阿九哥，喂，九哥，晒張18、22要唔要？要啊！知唔知啊？嗱，總之將你同我搞掂嗰啲18、22，床頭相嚟啦，真係。仲有一張，總之真係床頭相。仲有一張，其實如果係咁樣，我覺得係你搽埋之後咧攞一支。仲有一張18、22，係好，知唔知啊？就兩張。唔係，仲有一張濕㗎喎。一張濕㗎喎。係啊，有啊。佢頭先嗰張好精彩啦。哇，好快嗰啲，用得好快喎，嘥大氣啊！呢張精彩啊！啊，係啊18、22，好嘢，好嘢。喂，火燭啊！喂，火燭啊！好啦，我哋晒咗啦，出啦，快啲啦，快啲！喂，火燭啊！喂，哇，滴晒我啲油到。唔緊要啊，打聲收到啦，好啦，1、2、3，打先啦。嗱，晒張18、22俾你。哇！